搞到亂晒龍，係咪呢個位啊？係咪？都唔係嘅。而家要新嘅喺以前呢度喺呢度都可以去果欄嘅嘛，呢度係啊，一路一邊去果欄，好似係呢個喺右邊咧就可以去九龍灣啦。啊，個電視影出嚟個走錯晒路，我一咳到亂晒龍。即係一人俾人熟咯，可能就係啊，因為佢出口有3個方向嘅出口去九龍灣啦，去觀塘曉道啦，同埋去兒童醫院嘅，係啊，可能啲人俾人就俾人熟咯嗱，呢度新嘅呢度。